喂，你哋睇下呢本小小故事集係我哋2年級老師特別幫我哋整㗎。係咩？等我睇下。咦，個故事講緊我哋平時去公園玩，同埋喺學校食飯喎，好有親切感啊！係啊，內容好生活化，我哋讀起嚟特別容易明。我發現睇住呢啲生活故事，不知不覺就識咗好多新字。原來睇老師寫嘅故事真係好開心，好有親切感。哎呀，咁快睇完啦，我仲想睇多啲有趣嘅故事啊！我哋一齊去學校圖書館度借圖書睇啦，將識字嘅魔法延續落去。好啊，行啦！我喺圖書度揾到個好特別嘅詞語，我要寫落貓貓卡度。只要將書入面唔識嘅字寫低，就可以變成自己嘅知識。你哋睇下，老師喺我張貓貓卡上面俾咗好多分數我啊，儲夠分仲可以換老師嘅小禮物添。哇，老師寫嘅分數係對我哋嘅鼓勵啊！我都要學識嘅咁寫。既然小小故事集幫我哋打好咗基礎，我哋依家要挑戰睇更多圖書，儲更多貓貓卡。